大家好，欢迎回到《芒向编辑部》节目时段，今日就是2021年的1月8号星期五的早上时间。今次继续有这个美国方面的突发新闻消息，跟大家一起倾下。有我许留山，还有纽西兰的小白熊社长 Raymond 王。喂，大家好。马来西亚的22世纪救人网路大马 Sir 马来近。各位网友好。还有这个加拿大加灿生。各位网友好。好啦，请大家 like 我哋段片啦，留下言，最紧要咧就订阅埋《芒向编辑部》YouTube channel， 正向部嘥冷气三个 YouTube channel， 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多多点赞。好啦，继续有美国方面嘅突发消息，咁啊，我哋咪后咧，头先阿社长咧同阿家产生咧都有两方面嘅唔同嘅睇法，咁啊，大家各位网友咧亦都可以记住啦，发表一下你究竟觉得哪一方面，即是我们小白熊社长和家振生两方面的观点，你觉得哪一个是合理，或者可能你觉得相信哪一个多一点，或者觉得哪一边是会机会会大一点，或者你可以讲你第三方的意见都可以。多谢各位先。好，突发新闻请家振生讲讲。是大约一个钟左右之前，一至两个钟之前呢，这个 Donald Trump 阿侵生嗰個 Twitter 解封，哇！即刻出帖，嗰、那個帖咧就係佢當眾講嘢啦。咁啊講啦，主要兩分零鐘嘅啫，兩分四十一秒，就分兩個部分啊。正確嚟講就三個部分。第一個部分就係我要譴責暴徒、譴責暴力啊，係出賣手足啊！依班人唔代表我哋，當眾割席啊！你做咗依啲暴力嘅行為。是啊，你叫我出嚟嘅喎。佢而家佢话我哋嗱要咁睇佢个女同埋佢个仔吓，以至到佢啲盟友嗰啲都系话嘅，我哋系一个讲求法律与秩序嘅党，咁样讲噶嘛。其实佢系咁样戴晒头盔啊，佢自己亦都讲过噶嘛，系俾人封之前，我哋要和平和平和平，冇暴力冇暴力冇暴力，佢系咁讲噶嘛。咁啊，所以佢就话啦。有冇啲人话佢个 account 俾人 hack 咗？我未听到啊，可能等阵会有嘅。啊，而家仲有一两个黄人啊，死口唔认数嘅。啊，系咁话，我好无知啊。啊，有一位，等睇下晏少少，我听晒佢。有人传俾我话，呢个隐形好无知啊，佢自己啊，呢个美国政府好黑暗啊。而家佢哋啲黄人最死忠嗰班。我吓一跳啊！呢个衰事者一家，有人仲话呢个阿侵落台系同呢个文革时代刘少奇被逼落台系一样。哇！有人系咁样，有人系咁样讲。党派嘅喎，家姐。有人系咁样讲，有人系咁样讲。喺面书有好多人系咁讲，话一月六号，即系美国时间、香港时间1月7号，1617政变。政变系同刘少奇被打落台一样，哇！但系刘少奇跟住惨好多，系咯。阿侵仲系肥肥白白，好靓仔，个头发。问题最奇怪系阿侵想搞政变，唔系倒翻转，倒翻转。咁我哋讲翻佢讲咩咧吓？佢总之就话做出呢啲暴力行为嘅人，一定系要受到法律嘅制裁。哇！出卖手足。咁讲完之后咧，就话我相信而家我哋要做嘅就係、是、我相信好多人會感到好失望。不過而家國會已經即係點咗票啦決定咗邊個係總統啦。我哋要跟從憲法，我哋係一個 law and order 嘅黨啊嘛我哋要追隨憲法去做protect 為大家即係。为这个国家服务成为大家的总统是我一生最大的光荣我们要遵循宪法遵循国会的决定人民的决定在现在以后下来的日子我们要尽力去帮这个政府过渡去新一届政府这样说那第三点呢就是说我们现在呢就要团结一致上下一心对抗疫情重振经济虽然我知好多人好失望不过大家放心我们的新一页将会开始的啦他的新一页开始不如先他其实是讲什么呢就是他家产的翻译其中一个方法翻译有另外一个方法翻译
就是、大妓院的翻譯，要聽下大妓院講咩啊？對於美國再次偉大，這個僅僅是我哋鬥爭的開始。哇！加料加咗料喎，係咪帶咗師傅？唔係好有師傅喎，呢、這個係嘛？啊，即係佢嗰個係啊，佢嗰佢出嚟講嗰個情況咧，你係可以咁樣譯。嗱，佢最後嗰句就係話。Our incredible journey is only just beginning. God bless America. 咪咯，你可以，你可以，好似你咁譯咧，就係、是、隱藏咗佢嗰個之後嗰個後續嘅陰謀。陰謀係啊，嗯，即係老實講，我首先我講下我對依個係點樣講，即係我因為我係聽咗兩分半鐘分開嚟講，我係覺得。因為現在面對的壓力太大、啊、而他也不想為黎留千古罵名下來，或者落獲家族生意破產等等所有的事發生，不幸的事發生在他身上、啊、那麼他是答應了一些事情，例如他要用他總統的權力去進行所有的交接，順利交接、啊、以及鎮住一些、就是、因為很多人包括希拉里呢都認為他會去攻打伊朗，然之後延續他 的政治生命、啊、即所有人都看著他會不會 搞起一些外交事端，他應該是答應了我不會搞，並且答應了我他是會順利交接，就這麼多了、啊、給了一些東西拜登，你們不要搞我了，放我一馬了大佬，這樣 他其實他是一個喜歡搞極限施壓的人，什麼都推到最極致，咁啊，點知伊沃嘢玩出火啊！1967政變大失敗，咁隨時會乜嘢咯？咁啊，唔割席點啫？係咪？依、這個我睇法。我唔認為係咁樣喎、那個現實。啊、即係而家睇到，即係有好多人話：，誒、哎、講掂數先出嚟講嘢。我絕對唔同意呢個睇法。阿侵佢而家俾佢個推特開翻，俾佢講呢一樣嘢。其實阿侵未投降，我認為即係冇錯。佢身邊嗰啲人全部投曬降啦，即係好多都辭咗職啦。其實他是無兵司令，而家係。係咯。你話他有冇？佢係咪真係阿侵本人或者阿侵一族是真的投咗降咧？我認為絕對不是嘅。嗯。佢叫人哋團結一致，但是他講下嘅啫喎，我個認為是即係佢往績不好，你覺得是我認為他是噏下嘅啫，佢係要避過一些、身邊的人去插他一刀。佢而家嗱，譬如舉個例子。啊、彭斯同埋嗰個麥康諾其實又過咗一洞嘅，啊，佢係冇辦法用總統嘅權威再發威去嚼呢兩個人啦，已經，因為佢身邊其實已經冇曬人，除咗佢最親信嗰啲發言人，係佢最親信嗰啲發言人之外，佢都係而家都係同佢哋，即係都係同阿侵嘅口徑係一致嘅，你留意一下。而阿侵佢頭先嗰一句説話，即係我認為啊，講到佢係。而家係對於呢個令美國更偉大，我哋嘅鬥爭先係剛剛開始。呢一句説話，其實我認為佢係仲係未死心。另有所指，佢係另有所圖，即係對美國再偉大而言，這僅僅是我們鬥爭的開始咁樣。因為呢個鬥爭呢兩個字咧，佢嗱佢嘅支持者聽到咧。同非支持者聽到咧，係完全兩樣嘢嚟噶嘛？佢有啲支持者聽到可能就好 high 嘅咯，覺得誒、啊，佢依家忍一時風平浪靜喺呢、這個同我哋扮國者嘅啫。之前咧，大家如果有聽我哋尋日特快都有講啦，喂，佢不斷叫人翻屋企，翻屋企，翻屋企喎。但係嗰啲支持者嚇、啊，你叫我哋走，我哋係唔會走嘅，我哋誓死幫你頂落去咁，就係咁樣，所以衝咗入去咁樣噶嘛。其實某一部分咧會有咁嘅心態嘅嚇啊。啊他哋，哎，佢叫我走，佢哋唔想我哋有事啫，但系我哋揾咗佢，我哋要搏咗咁啊！有一部分嘅死忠 fans 咧就会咁样做。嗯，系啊，即系我嘅睇法就系佢其实而家未讲掂数。当然啦，而家你睇下四周围嗰啲媒体都系嚼，谂住嚼到佢瞓低为止。而家阿佩洛西亦都系话要佢一定要辞职啊嘛。系，同埋佩洛西，佩洛西系开咗咩嘢？一系白彭斯你做嘢。你彭斯不做事就我做事，要他辭職開 impeachment， 要他臨尾13日都做不到，這樣要嚼到他飛起。那彭斯、我們等就會講為什麼彭斯會有這樣的權力，有什麼辦法去嚼他，現在甚囂塵上、啊、
可能有人就跟他说你乖乖地，至少有一样东西他要做可能会放过他。阿侵是一个很善于讨价还价的人，可能他现在释出一个善意，就是说好了，我投降，我交接。他已经没有，他在他那篇东西那里已经没有再说说这一件事是一个 flaw， 他只是说我忠于这个宪法等等，以及我们是要团结一致了。即是人可能这篇东西是有些人扔给他，你跟我读他出来都未定啦，即係總之。咁我認為你過分解讀咯，因為佢其實裏邊咧仲係有講一樣嘢，就係、是、話我哋知道大家都唔同意呢次選舉嘅結果。係，佢有講呢一樣嘢喎。我哋大家都係唔同意呢個選舉結果㗎，而且我哋就試過所有途徑去翻盤，但係都失敗。儘管阿侵佢話佢完全唔同意呢個選舉結果喎，佢就承諾喺1月20日。日進行有序過渡，但是他會繼續奮戰喎。他講過呢一樣嘢喎。佢我聽的原文是冇嘅，即係可能大家對於他的理解有你佢講嘅字眼咧，你喺唔同的角度咧，你譬如你是一開始就覺得阿侵係已經投咗降的人咧，你就聽不到呢些意思出嚟。嗯，明白明白，即係兩個不同角度啊。我係屬於佢係。讨价还价又好，讲咗数嘅角度，我系咁睇啦。即系总之，而家佢系有一样嘢肯定嘅，系要佢无缝交接呢样嘢系肯定，佢系做咗嘅。如果唔系因为法理上嘅，佢唔肯交接，阿拜登都做唔到任何嘢，会揽头。即系佢至少系弃咗鞋，呢样嘢系肯定嘅。但系之后有乜小动作就唔知啦。但系你讲嘅嘢咧，我都系唔系十分同意，因为佢其实而家佢话要交接。他身邊的人大部分都辭職了，辭職就是交接了。在現在你看到的交接情況，阿侵他說話要交接而已，他眼中的辭職、啊、最新了，昨天開始教育部長趙小蘭辭職，今天就教不是昨天開始是運輸部長趙小蘭辭職，現在剛剛就是這個教育部長辭職、啊、再同時有這個、國土安全部副主任辭職，原本國土安全部的 advisor、啊、副顧問辭了職，原本盛傳 Robert O'Brien 他的國土安全部正顧問要辭職，但是在這一個所有人要求喂國土安全部、啊、你不要辭職行不行、啊、看住個場先、啊、所以他才拖住不什麼，但是最新的消息就是 他已經叫手下遞辭職信20號劈嘢走人咁樣，因為佢講得好明確嘅。I know you are disappointed， 即係佢就係同佢啲支持者講，你一定好失望。I also want you to know our incredible journey is only just beginning。即係佢係話俾佢嘅支持者聽，佢係有後著。佢係即係你阿社長，你覺得佢係有後著？我覺得佢係佢嘅後著。講啦，起碼佢而家話俾佢，佢而家就係話俾佢支持者，俾個希望佢嘅支持者咯。但佢實際上會唔會做啲嘢咧？你係唔知嘅。呢條咁嘅行家場咧，我覺得佢古古話咧，佢係唔會咁容易就投降。你睇下佢做事嘅往績都係，從來都唔係輕易就投降嘅人。你覺得佢係戰略性退卻？係啊，如果唔係因為我覺得而家就開始講話，大家講掂數啊！咁呢一種睇法，我覺得係言之過早。如果講掂數嘅話咧，佩洛西、舒默特咧，佢係冇必要出嚟再強度施壓叫阿侵辭職。如果講掂數嘅話，我明白，就係、是、因為阿侵嘅往績實在太衰，點都係要有啲嘢喺佢頭上邊。喂，你做啦，你做啦，釘住佢。他才會去做，即是兩手，阿侵是很喜歡兩手嘛，現在人家就對他兩手，講完不認數嘛、啊、即其實講衰一點，他身邊的人，包括彭斯，不單止彭斯，可能他身邊的人，他最親近的人都已經勸他，大家他可能是他的女兒和女婿都勸他， 你有些事你做，有些事你怎樣，即互相在這裡拉扯，要他，要架空他，你跟我、啊我不認為是這樣，我不認為是這樣，我絕對不認為是這樣。為什麼呢？因為阿侵的女兒呢，她到了昨天還是叫那些暴徒做愛國者，之後沒錯她刪了貼，沒錯之後她刪了貼，但是她們不會就這樣算，不
唔會就咁就舉手棄械投降。係當然啦，我認為係冇可能嘅，因為而家極限施壓到一個點咧，就係、是、有好多報紙，就算係梅朵嘅報紙，呢個我哋遲啲會分開嚟講。梅朵嘅報紙都係叫阿侵你自己辭職走人。喂，講掂曬數就唔使咁樣。我覺得如果講掂曬數嘅話，就冇必要再喺呢個時間喺出邊極限施壓咯。啊，咁你可以話我佢哋扮嘢嘅，但係如果扮到連阿梅朵都根基嘅話，我覺得係不可思議。梅朵係差唔點講，我覺得梅朵梅朵係會不停向佢施壓，但係梅朵亦都好善變噶嘛。有人同佢講，即係梅朵係擺明割席噶啦，依鑊嘢係完全割席噶啦嚇。因為我見到有份報紙，佢有份報紙直情話，原來琴日有一個警察俾人用依一個滅火筒卜爆咗頭，危殆中。就即係依樣嘢已經超越咗佢界線啊嘛，咁既然係咁，咪割曬隻乘機割隻咯。但而家嘅情況係，即係所有人逼住佢，係等佢你唔好玩嘢。我相信係咁。我認為就同我，如果佢係你係咁睇法嘅話，咁即係啲數其實未講掂數咯。我自己嘅睇法就唔係係講掂數，但係驚佢反口。驚佢仲有小動作，所以所有人就逼住你，至少係逼到一個地步，就係睇下你係咪做曬100%我要你做嘅嘢，你唔使旨意走，我每一日都會盯住你，我每一日都會睇住你，每一日都會叫你走，然之後可能有啲嘢係過長，就係話我要彈劾你啦，咁到最後唔彈劾啦，或者可能逼到佢喺第12日辭職，總之而家第一件事就係要喺佢手上。我接受到你呢個解釋咯。坦白說，因為最重要的是他手上仍然有權力，即使怎樣都好，我可以是表面上現在大群，即是由彭斯為首、佩洛西為首那班人 是逼你攻的，但是又怕他會濫用權力，所以就繼續逼住他，盯住他，騙住他，是騙住他也都有這樣可能，等他放低手上面的權力，至少要你幫手交接。現在 最重要的是拜登的交接，很多東西卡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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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好像那個什麼General Administration 那檔那檔東西，沒有，他一早這個已經沒有卡住他了，是沒有卡住他了，這個是沒有卡很久的了，其實 是沒有卡很久的，就是我以這個為舉個例，現在阿侵他不肯交的權力，即等於我現在還是握住他肉曬，現在就是等他哄著他逼著他到最後那一刻握住給他肉曬出來，即是給他角曬出來。我不認為是這樣，即是很坦白說，即是我們兩個，我絕對不認為是這樣，我絕對不認為是這樣，我覺得這種看法，而且是即是現在已經講定了數，這種看法呢其實是即不要怪我啊，家產有些天真咯。阿侵他講一些，我覺得阿侵他講這番說話呢，其實大家都是冇，即係經過尋日嗰件事之後，係咪冇接觸過佢哋兩邊嘅人？係仲未接觸？我嘅睇法係，我覺得係有接觸，不過因我覺得係冇咁快講掂數嘅，冇咁快講得掂數嘅。點解冇咁快咧？阿侵佢其實佢個目標就係要保住自己屋企。係啦，咁佢保唔到自己屋企，冇可能咁快應承佢會保曬成個屋企嘅，係冇可能嘅。佢咪氹啲嘢出嚟咯。佢而家佢可能對方話好啊，你話你要證明嘛，俾啲嘢出嚟咯。可能而家係談判中間，你俾啲嘢出嚟，至少無縫交接，咁佢咪企出嚟咯。我未完全講接數，但係第一件事係氹住佢講無縫交接先咯。你至少俾個權力出嚟先，然之後咪慢慢再講。我俾啲嘢你，你俾啲嘢我。但係大方向就係我唔會喐你啲人，你同我你遺臭萬年就肯定噶啦。他現在是看看他自己的命保得多少，還有他的女兒可能可以4年之後真是真命天女，我覺得很難、當然不過我和你的看法是南緣北切，在這件事上是當然各位網友可以一起覺得哪一邊不會那麼容易講得掂數，不是 100% 講掂數，但是最大方向就是我現在要你無縫交接，那他現在就要做無縫交接，整整定定，但是四方八面的人就盯住你，等你一路是揸住把刀行住你噶啦，你夹攞啲嘢出嚟啊，你攞啲嘢出嚟，放过你冚家，应我依个我睇法咧，冇咁容易放过去咯，其实你觉得而家反而我觉得是有一班人是向佢极限施压，
係，極限施壓而係冇講數嘅跡象。我覺得係有接觸咯，即係有接觸，係講咗一個最基本要佢，你要釋出善意，依樣嘢你做咗先，咁樣。我同你所以彭斯先至唔動用二十五，先至話好似係拒絕咗啱啱見到唔動用二十五條，即係至少裏邊內閣嘅人唔反佢先。等佢保住總統的名先，即係依個我睇法啦。依個我認為呢啲就根本就係講唔掂數嘅體現。即係如果而家佢唔用呢個廿五條啊，阿佩洛西嗰啲繼續高強度施壓輸密，繼續高強度輸壓施壓嘅話，咁其實就即係講唔掂數咯。而且民主黨講唔掂數，但係共和黨嗰方面，即係我覺得係一個係做黑臉，一個做白臉。而家係兩係。是阴阳两手 去玩他，他自己都知道这个 老奸巨，就看看你阴阳两手中间看看我可以放生我多少咯。还有我认为他根本是拜登那边是没人跟他接触过，在过去24小时之内。有中间人，我绝对相信有中间人，我觉得是彭斯，这个我的看法。好了，不如这样，我们今次暂时来到先好吗？那我们之后再等多一些，继续再讨论。大家如果有什么意见可以留言啊，冇所謂，一齊留言參與討論好嘛？大家估下估下啫嘛，冇問題啊，好，當然啦，好，拜拜，多謝大家，拜拜。